大家早晨啊，阿 Jack 係啦。之前咧都上嚟講過啦，關於我屋企人啦嗰個嘅見證嘅。咁今次咧就分享我呢個幾月以嚟啦，即係我呢個家庭裏邊嘅硬件啊，我住緊嗰個單位嚇。咁啊，試完咧上個月初啦，5月頭到啦，就發現廁所個星盤咧又塞咗喎。其實間中都會塞一塞㗎啦。咁之前又不嬲自己通啦，咁泵啊，今次泵到成身大汗都搞唔掂啊，冇計啦，或者叫師傅上嚟通啦，俾錢人整。嗌完個師傅上嚟咧，泵完一大輪啦，錢又俾埋啦，都係唔得，仲要連個地櫃都開始滲水喎，即係好得人驚喎。咁冇計啦，繼續再揾其他師傅啦，即係揾咗個唔掂嘅啫，咁再揾啦。咁好感恩啦，神安排咗一個好好嘅師傅俾我哋。美娟啲同事介紹嘅咁樣。咁一路到好佢上嚟睇，佢唔收錢上嚟睇㗎，其實嚇，咁即係真係好好。佢唔收錢上嚟睇啦，俾咗好多意見我哋啦，甚至乎因為我住低層啊，即係有啲渠係關於單位外邊嘅事咧，佢同我一齊去問管理處嘅，即係其實佢可以唔理㗎嘛，佢 order 管理處做嘢定係，即係佢會同我一齊去問翻管理處，喂點搞啊？呢啲你嘅喎，呢啲我哋嘅喎，咁好幫我手，真係好感恩一個好嘅師傅。咁好到咧，我同阿美娟又都好平安嘅成件事。喂，呢個神俾我哋嘅掂啊！呢個師傅唔使擔心啊，佢講俾你做啦，磅水啦，又冇話特別收得你好貴咁，真係好好嘅，即係俾好多建議我哋啦，我哋覺得好好。一路再安排啦，約師傅幾時上嚟整嘢啊？有2樣嘢要整嘅，第一就係個單位外邊嘅嘢，第二就係單位裏邊嘅嘢，係啦。因為入邊都有滲水啊嘛。我哋一路都好安全，好好嘅。我最記得係佢佛誕假之前嗰個禮拜六，佛誕假星期1嚟嘅。嗰個禮拜六佢上嚟整晒單位外邊嘅嘢㗎啦。即係其實應該最煩就單位出邊嘅嘢啦，因為公家地方你好多嘢要搞。師傅都話個過程好順利啦，冇嘢啦咁樣。好安心嘅我哋。點知咧，去到星期日咧個情況就急轉直下啊！嗰日係崇拜啦，跟住崇拜完咗，我又同屋企人翻大陸去玩啦。到星期日夜晚11點幾翻到屋企，大鑊嗰啲滲水仲多咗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驚噶嘛。即係你明明個單位全日冇人用水，都有水喺地下走出嚟喎，咁你就即刻就好多擔心，好多憂慮啊！即係你會覺得係咪做個工程影響咗其他嘢，令到出邊有水滲入嚟？真係好擔心，好煩嘅。又即刻問個師傅啦，個師傅都好啊，已經星期日夜晚11、2點㗎啦，已經就即刻話你去平台影啲相俾我判斷下咩事啦，搞晒啦，即係能夠做到嘢都做晒啦，俾埋師傅睇話，我都唔知咩事喎，即係你好信佢啊，即係你諗住掉晒俾佢，佢都話我都唔知咩事喎，冇計啦。照原定計劃，星期1放假啊嘛，星期2上嚟，到時再睇啦咁樣啊。我拆開個地櫃。可能要鑿爛你個地下，睇下裏邊啲渠發生咩事。可能唔止個地櫃下邊要鑿，可能你成個廁所都要由頭鏟去佢整過晒，因為你關到出邊嘅事就有好多呢啲考慮。成晚都好擔心嘅。因為你見到啲污水滲出嚟，你又擔心係出邊嘅嘢，即刻個腦就諗咗好多嘢啊！話鑿起個地要幾錢啊？鑿完。知道點整都仲好啲喎，可能鑿完都唔知點整，你可能要再鑿啦，再鑿你又要俾多幾多錢啊？即係好多呢啲憂慮。第二就係可能你要收集啲污水嗰啲 sample 啊，即係你係出邊嘅嘢嚟㗎嘛。我要同管理處拗，你又要諗我幾點鐘收咗幾多 sample， 啲 sample 要證明嗰啲係出邊嘅污水，先諗咗好多嘢。我連個 Excel 點整都諗埋㗎啦，已經嗰下。即係想掕 sample， 呢個攞個樽仔入起佢，呢個就係幾點鐘嘅 sample。即係你要同人拗就有好多呢啲嘢要去預備啊！即係用到好多自己嘅方法去諗點樣去做呢啲安排啦。即係一路諗一路喺度埋怨啦，真係死蠢啦！即係早幾年咁心急買咗呢個單位，低層係多呢啲嘢搞㗎啦。即係好憂愁啊！成個人係憂愁到甚至乎你覺得，即係嗰下我會覺得星期1放假係個詛咒嚟嘅。我成日就要望住個地下，幾點攞 sample， 幾點鐘要影相，真係好煩，好擔心。突然間諗下煩到一個點，即係突然間叮一聲，神提醒咗我，即係其實諗翻起成個我買呢個單位嗰個過程啦，其實係好睇咗好多單位，突然間覺得喂，呢度係呢度㗎啦。又諗翻呢幾年有好多感恩嘅嘢，呢個屋企好近我老家，我可以好輕鬆嘅翻去睇我阿爸阿媽，有啲咩事可以即刻撲翻去，有啲咩事我阿爸阿媽可以過嚟幫我睇住個單位，唔使攞假。開始數算呢啲恩典，即係喺憂愁裏邊數算呢啲恩典嘅時候，就覺得算啦，交晒俾神啦，你都冇嘢好搞㗎啦。
聽日安心瞓覺啦，有水抹咯，抹完祈禱咯。咁啊咁樣過咗一日，咁啊唔再諗啦，即係掉低晒自己嘢唔再諗啦咁。結果星期二，師傅上嚟一睇，拆開個地櫃，好順料啫，冇嘢嘅。咁啊乜都唔使搞，乜都唔使改，照翻之前咁做就得啦。係啦，即係就真係神用呢件事教咗我啦，即係教曉我，真係一有危難，即係更加要感恩反思神一直以嚟嘅工作。好似阿 wing 之前嗰個講道，即係其實係聽到阿 wing 嗰個講道，我諗翻起呢件事神嘅恩典一生都緊貼我，即係已經係發生咗，個單位一路都俾咗我噶啦。即係爭在就係當有風浪嚟嘅時候，你用咩心態去睇呢件事咯？神救咗我屋企人，即係呢啲軟件，個硬件佢都會保守埋嘅，即係好放心去做翻呢件事啊！信服神嘅計劃，擺低自己嘅盤算，反而會更加得到平安。正如箴言3章5至6節所講，你要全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，在你一切的道路上都要重視他，他就會使你的路徑平坦。多謝大家。